買車有好多嘢要計㗎喎。揀邊款真係度到頭難買啊！做公車、保險、保養真係好煩啊！價量精算機就係以準買家嘅角度，由面反到底，再由底轉到上面。務求全方位分析呢款車，俾大家一個買車更精準嘅參考，好過面冇問 sales 啊！我講咗好多次咧，即係買車咧，真係唔係咁簡單。不如你俾我諗下先啦，好冇？陳生，哇又係你啊？又係你個女 sales？係啊。咩事啊你？想換咩車啊？唉，我老婆話想我換部歐洲 SUV，即係貪佢實用啲、紮實啲咁喎。誒，你太太講得啱啊 ！SUV 嘅實用性係強啲嘅喎。誒，最近有一部啱啱做緊 promotion，介紹俾你啊！咩車啊？我揀車考 yen 嘅喎。唉，唔怕唔怕，Audi Q3啊，車價比之前平咗2萬蚊啊！呢部車出咗一陣㗎咯喎，已經。係，但係呢部已經係最新款嚟嘅，而且 Audi Q3 口碑向來都好好㗎，無論喺舒適啦、配備啦、操控各方面取得極佳嘅平衡，係市場上最值得推薦嘅歐洲 SUV 嚟㗎。Really？咁我都幾中意 Q3嘅，咁有咩款揀咧？價錢有咩分別咧？誒，而家 Q3咧有3款俾你揀，包括 Q3 35啦、Q3 45同埋 Q3 45嘅 Sportsback， 咁啊價錢分別咧就359900、427000同埋479000，全線系列都平咗2萬。哇！你又講得好清楚，但係真係好難揀喎，最貴同最平爭12萬，有咩分別㗎？梗係有分別啦，陳生睇唔睇車啊？呢度咧有得睇車？梗係有啦，跟我嚟啊！2部車都揸晒出嚟俾你睇，你睇下，一部最平，一部最貴。哇！佢又犀利喎，可以一次過揸2部車嘅。梗係啦，咁先有誠意啊嘛。先講講部 Q3 Sportsback 45俾你聽先好冇？好。好，咁佢咧就比起 Q3 45咧就貴5萬零蚊啦。咁但係你望真啲，佢有個斜尾㗎，靚仔好多㗎。都係嘅。加上佢個 size 咧，其實同 Q3 都好唔同㗎喎，長咗16mm，矮咗49mm。咁啊，除咗 D 柱斜啦。A 柱都斜埋㗎，望落去整體感覺，簡單講，跑味濃好多㗎。都你咁講，我都覺得係真係嘅。咁呢啲車喺邊度做嘅？誒，匈牙利製造嘅。都好啊。講多一樣嘢俾你聽啊，其實咧 Q3咧係 Audi 車入邊第一部 SUV coupe 嚟㗎。Really？ Yeah！ 咁同埋咧，香港賣嘅 Q3 版本咧，只有45呢個型號先有 Sportsback 版㗎。係咪好有跑車 feel 咧，陳生？靚啊靚啦，不過個尾箱肯定會細咗啦，係嘛？誒，我開俾你睇，有電尾㗎。係咁啊，靚啊，要犧牲少少㗎啦。確實係比 Q3 細啲啲嘅，有410 lit 㗎，都好闊落㗎。你睇，加上佢嘅平台版咧，可以降低1格㗎，你儲物咧靈活好多嘅。接埋後排1280 lit，一樣好夠用㗎啦，陳生。咁但係嗰個後座咧，後座應該都會爭啲係嘛？我又嗰啲太后好麻煩啦，嗰啲皇帝又好麻煩啦，窄咧會俾人投訴㗎喎。唔好講咁多，上尾排試一試就知㗎啦，啱唔啱啊？陳生，上，陳生坐上嚟 feel 下咪知咯。係咁啊，要靚啊，要犧牲少少嘅。佢確實咧係比 Q3咧爭少少啦，個 headroom 爭2cm 啫嘛。但係你睇個 legroom 好夠㗎喎。legroom 啊真係夠嘅。加上咧，佢張凳咧原裝已經配備一條路軌俾你，可以褪前褪後150mm。我有冇㗎呢邊？呢邊都有，咁你尾箱空間運用嗰時更加靈活。咁啊後排咧又可以釋出啲空間俾你挨後個椅背多角度調校，係咪啊？係咪舒服啊？都係嘅。個重點係咩啊？陳生，你咁高大威猛坐落嚟都咁闊落，有邊個高大得過你坐後排啊？你坐得落，即係其他人坐得落啦。呢啲 sales 老實，梗係啦，使乜講？冇問題就搞埋啲手續啦，好唔好啊，陳生？咪住，作為一個精明嘅消費者，冇可能聽你講幾句就做決定噶嘛。我一早講過，買車並唔係咁簡單㗎啦。呢個車尾線條確實係靚嘅，但係你容許我一陣。喂，2個版本爭
12萬喎，真係唔係小數目喎。陳生啊，梗係唔單止淨係得個車尾啦，你知唔知呢部車 RSQ3 好多配備，呢部車都有㗎。我數俾你聽下，19寸嘅 Audi Sportline 啦 ，S9 嘅包圍啦，你睇下個鬼面罩，頭尾泵把靚好多嘅陳生。但係而家呢條係20寸喎。想搶眼啲，咪 option 加20寸拎咯。好貴㗎。冷靜啲，你聽我講，一啲都唔貴，6001蚊未連稅。咁又好似幾抵喎。梗係啦，出面整都冇啊！陳生，我未數完啊，不如你坐上司機位試試好嘛？試下先。你而家坐緊呢張凳 S9 Sport Seat 嚟㗎，你睇下啲 trim 都唔同啲㗎。哇！呢度仲有 Alcantara 喎。係啊，你坐緊中間個位真皮嚟㗎。你睇下，仲有 S9 軚環，平㗎喎。梗係啦 ，Virtual Cockpit 標版，有 Smartphone Interface 嘅 MMI 娛樂系統。咁可唔可以駁到 Apple CarPlay 先？梗係得啦 ，Android Auto 都得啊。咁又幾好喎。係幾豪華嘅，不過咧啲音響得唔得㗎？我呢方面好高要求㗎噃。哦，音響梗係得啦，不過你講究嘅話咧，好似呢部 Demo Car 咁啊，加裝套 B&O 嘅音響落去啊。呢個好聲喎。梗係啦，未連稅9600蚊啫。幾多隻喇叭啊？15隻㗎，除翻雲係咪好抵咧？抵啊！係咪啊？不過咧，聽你講咁耐嚇，好似仲未好吸引到我，係咪你嘅銷售手法有問題啊？梗係唔係啦，因為我仲未講重點啊，陳生。咩係重點咧？係副引擎啊，想唔想知啊？不如我一邊講一邊俾你試下。你陪我啊？梗係啦，炒點算？陳生一試便知有沒有啊！試下啦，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陳生講少少性能俾你聽先啦，好嘛？好啊。咁啊45版本咧，佢採用呢個2公升直四 TFSI 引擎 ，EA 3條8呢副引擎出晒名㗎啦，低扭好，力量好，係咪？係。呢個版本咧馬力輸出咧就230匹，扭力咧就350 Nm，咁啊力量都唔錯㗎，幾爽㗎，而且呢部車咧配備呢個7速 Dual Clutch 波箱，轉波快，最重要係咩啊？Audi 出晒名嘅 Quattro 4驅系統啊，包埋啊！係咪 MQB 車架？當然啦，出名剛性好啦。啊！呢架車揸落去，呢個車架咧又真係幾硬淨嘅，真係做到嗰種即係歐洲車好紮實、好穩陣嗰種感覺。梗係啦，仲未講完啊！45版本嘅性能咧，包埋呢個 Sport Suspension 啦、Progressive Steering 啦，係咪好睇啲先？哦，擺支扭軚咧，佢嗰個轉向比例咧好快，同埋個避震好 sporty，即係揸落去咧完全唔覺得一架 SUV 嘅。咁依副計咧嘅力係即係出名好嘅，即係低中高轉都段段有啦，有聲有畫有心有力，我覺得係幾好嘅。再加上依架車有 Quattro 啦，個頭入得快，個尾啊咬得穩，咁喺高速大彎上邊咧係幾吸引嘅。真係破啊，陳生，你都未開過 Sport Mode 玩啊？開埋個 Sport Mode 玩先啦，陳生。但係開咗個 Sport Mode，啲油耗啊多好多㗎啦喎！依架車嘅油耗係幾多咧？哦，油耗方面咧，你亦都唔使擔心。咁啊，有得性能啊，油耗嘅當然比起35貴少少啦。呢個預咗嘅。每8公里7.4 lit，咁啊換計數幾啊？咗換算之後咧，都係過3公里左右啫嘛。咁啊都唔係太大食喎，合理喎，真係。係啊，真係唔睇下先錯。啦，俾啖油啊，陳生，唔好客氣喎嚇。咁啊係，話晒試嘅。陳生，睇住我份糧，睇住我份工。而家依架車換咗20寸拎㗎嘛？係啊，係型咗嘅，不過咧配咗嗰個硬避震咧，組合出嚟咧就蹬咗少少咯。咁你要有心理準備咯。嗱，你俾着我係精明消費者，我啊覺得19寸已經 very good， 同埋舒服啲，起步又爽啲，又慳翻啲。陳生，點解你咁 professional 嘅，好似專業車評咁嘅？係咪好似架輛嗰個 Lawrence 啊？
簡直好多人話我似佢㗎。另眼相看啊！令我陳生正唔正啊？都係唔錯嘅，坦白講。成交啦，好嘛？不過實不相瞞，我budget又唔係咁多，要求又高，你知啦。我再一次講，買車並唔係一個簡單嘅決定嚟㗎嘛，慳得係慳啊嘛，啱唔啱先？陳生啊，咁不如考慮下 Q335啦。通常啲客都係咁，係要揀嘅。好彩我揸定出嚟先，跟我嚟啊，陳生。你睇下，入門型號30零萬有交易， 30零萬係入門型號，係。咩配備都冇啦，通常都閹晒㗎喎。你又錯啦，呢部配備都好齊全㗎。你睇下，18寸鈴啦、LED 頭尾燈啦、電尾門啦、Comfort Key 都有，而且佢嘅天幕天窗仲大過頭先嗰部好多添喎。咁車廂入邊咧？車廂入邊得唔得㗎？你跟我嚟啦，俾埋你睇。陳生係咪啊？坐落嚟其實同頭先嗰部爭唔遠㗎。你而家坐緊呢張凳，雖然冇咗 Sport Seat，但係一樣係半真皮，一樣有電控。4向 number support， 兩邊都有㗎，唔係單邊㗎。你睇下，嗱，我都褪到㗎。加上一樣有 virtual cockpit 標板 ，smartphone interface 嘅 MMI 娛樂系統。係咪 touch mon 嚟㗎 Sure，雙區恒溫冷氣 ，auto hold 後拍鏡，幾齊呢啲嘢。仲有轉波撥片添喎。仲有氣氛燈添啊！配備都幾齊，起碼唔會俾老婆炸型先。梗係啦，實用性又比起之前嗰部好少少。係咪啊？個後排闊落啲，尾箱又大啲，接埋之後去到1525 lit 啦，擺咩都得。性能咧，1500cc 嚟嘅啫喎，呢部入門車實冇力啦。試車先再講，俾你試埋又點話啊，陳生？其實個中控台係差唔多嘅啫喎，嗱張凳就冇咁包身，軚盤又冇咁 sporty， 冇咁粗，冇咗金屬腳踏，其餘就真係差唔多嘅。係啊，一樣豪華感，好好㗎，幾靚。試車先講，哇！第一個感覺好唔同，係咪啊？咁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啊35版本咧，你都唔使擔心。佢採用嗰款1.5公升直4 TFSI 引擎咧，係福士集團咧新一代嘅入門型號引擎嘅，取代咗以往嘅點4引擎。一樣馬力好爽㗎，佢馬力輸出150匹，扭力250 Nm。聽落去都唔太差呢個數字。城市用好夠用添啦，已經一樣有7前速呢個 Dual Clutch 波箱，不過就冇咗4驅啦，得前驅啫。哦，城市用唔係揸得太快咧，分別又唔係好大。梗係啦，你估個個都好似你咁係車手嚟嘅咩，陳生？識嘢啊！咁點啊？頭先你話嗰部嫌個避震硬咗啲，呢個係咪好啲啊？喂，依個咧用咗18寸鈴就冇咁硬嘅避震咧，出咗嚟嘅組合咧又舒服好多喎。係啊，老婆唔會炸你型咯。同埋雖然佢係話係舒服嘅避震啦，但係咧佢嗰個傾側咧又好輕微喎。至於依副 engine 咧，我又覺得以150匹嚟講咧，佢又真係交足功課。你話好快咩？佢又唔係咯。佢有力嘅寧靜嘅運轉暢順嘅。咁當然啦，波箱幫咗好多手啦。不過咧，你做客啊最怕有得比較。你試完架45咧，你跳上架35啊，梗係覺得啲力爭啲咯，冇咁刺激。陳生，咁當然啦，因為35嘅重點並唔係馬力，係慳油啊！你知唔知呢部車呢副引擎已經配備咗 Mild Hybrid 系統？係。仲有呢個 Cylinder on Demand 嘅功能，即係話喺低負荷嘅時候咧，個引擎咧會關掉咗一半嘅氣缸。哦，即係頭先着咗燈嗰陣時顯示咗。係啊。哦。係啊，慳好多㗎。你又唔覺佢運作㗎喎？係啊，每8公里5.9 lit 咋，換算起上嚟，每公里1蚊咋。哇，又好吸引喎！梗係咯，經濟實惠啊，家庭車首選啊！點啊，陳生？係幾好嘅，1500cc 都估唔到，幾好力。咁啊，就決定買呢部咯，好唔好啊，陳生？使唔使等好耐咧交車？哦，
唔使，有少量現貨供應，睇你揀咩車身顏色啦。點啊？full pay定上會啊？我不嬲都係 full pay 嘅，就未試過公車。公車點計咧？我公車都係傳統上會啦。咁啊，我哋都有啲零首期嘅供款計劃㗎，供款期長達5年。陳生就呢部啦，好唔好啊？都好嘅，諗多陣得唔得啊？仲有啲咩諗咧？睇下我可唔可以幫到你？即係保養問題都要諗㗎，即係幾錢翻去一次啊？幾耐要翻去一次啊？都要冷靜啲，冷靜啲嘛。聽我講，唔使擔心啊，陳生。Audi 而家全線車系咧都有5年德國嘅原廠保養㗎，包啲咩先？全車原廠零件咯。 engine 波箱咧？包嘅係包，咁當然啲損耗品，好似胎啊、碟啊、迫力皮啊嗰啲咪唔包咯。咁成架車保幾多公里咧？哦，5年或者10萬公里，幾耐要翻嚟一次咧？每年或者15000公里就翻嚟 check 車一次咯。咁幾多錢一次咧？頭1年咧4000蚊有找啫，已經幫你換埋偈油啦、偈油格同埋風格㗎啦。咁啊隔年咧就貴啲啲，咁啊6000蚊有找。咁點解隔年又貴啲咧？哦，因為我哋會做多啲 checking 啦，同埋幫你換埋迫力油㗎啦。咁計下，以德國牌子嚟講，呢個保養費又幾合理喎。嗱，點啊？篤完未啫？你就嚟篤爛個計數機啦，決定邊部未咧？嗱，其實真係決定咗㗎啦，呢部車真係唔錯，不過未諗到買邊個 model 好咯。嗱，個人嚟講，梗係中意45 Sportback 啦，係咯型啲、大力啲，但係35又平好多，又好似實用性冇減過喎，真係好難啊！哎呀，你俾個計數機我啊，陳生，我俾多少少精明消費者嘅 tips 你啦。咁啊，雖然兩者嘅保費可能差唔多啦，咁啊 Q335供款平啲，油費平啲，重點牌費都平啲喎。呢部點5嚟啫喎，嗰部2.0。如果想經濟實惠啲，35咯。聽你分析又真係似模似樣，我都覺得佢係一個好老實嘅 sales。不如咁啊，等我同我太太商量下，我轉頭俾個答覆你好唔好？好。等等先嚇。好。喂，阿珍啊，係啊，我啱睇完車，我有啲決定想同你商量。咩話？你沖緊涼？轉頭打俾你。